深刻印象，我都係嗰個女仔啦，12歲嗰個女仔，叫咩名啊？佢叫都係12歲女仔，因為佢俾到我兩種感覺，有即係好同埋唔好，都會觸碰到我。有啲咩唔好咧咁？唔好咪太多咯，12歲咁嘅武器，但係又好似揮得太勁，下下都必殺技咁，咪成級咪扣晒自己血咯。其實我中意第一個靚仔啦，偶像元素又有啦，把聲係好吸引。入咪把聲係啦，係爭一啲情感，咪係咯，太保守。你唱一首歌要好有 passion。好難啊，好難，真係好難啊！呢單嘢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難都要做㗎，風仔。唔係我哋份工難啊，而係評審份工好難啊。梗係啦，難得啊，過關就阿木匠師嚟到我哋澳門好聲音2嘅準決賽，成為最後嘅21強，跟住再經歷咗3集之後，再過關斬多6將，成為最後嘅9強。進入我哋嘅總決賽係有啲難度㗎。所以難做嘅嘢交翻俾評審老師啦。難做都要做嘅。同埋你哋咁多位觀眾啊，繼續支持我哋澳門好聲音2準決賽。